好睇喎！喂，劉精良啊，電視做完仲唔閂電視佢？閂電視。啊，收工啊！好嘢啊！好戲啊！好睇啊！誒，伙計唔該觀眾席。係啦，喂，睇完片集啦，我哋去食飯啦，好嘛？話咗啦。呢個船啊！係唔肚餓都要去食㗎，不如食點心先啦。唉，算啦。誒，伙計埋單啊！哦，埋單我經啦。嚟。埋單。冇嘢嘅。咁啊，想食嘢都冇嘢叫嘅，係嘛？正飲雙計，10蚊啊！咩10蚊啊？有冇計錯啊2蚊啦，咁啊。咁啊，似樣啲嚇，2蚊啊，咁即係5毫子茶啫。係啊，雙計啊。咁白飯幾錢碗啊？白飯6毫子。唔該，你攞2碗白飯打包。咁孤寒啲人，仲話同女朋友出嚟食嘢。唔係點啊？2個啊，白飯啊。大聖堂，你同我飲茶，然後請我食白飯㗎咋？唔係，我見嗰個伙計咁抵死，我就特登同佢講下笑啫嘛。唔好理咁多啦，埋單。點啊？請你食晚飯係嘛？好啦，咁咪幾好啫。啊，得啦，有嘢啦。啊，走啦！走啦！好，得閒嚟坐個，得閒嚟坐個。啊，牛精良，